以下節目是由廖敬仁外科整容醫生特約播映。各位觀眾，歡迎收睇《商界中環》，我係 Mina 李飾萍。喺呢一節嘅《商界中環》呢，我哋會繼續同大家探討點樣喺唔使做手術嘅情況之下咧，可以拉面皮。我哋再一次邀請到擁有25年外科整容經驗嘅廖敬仁醫生。Dr. Liu 你好。你好。係 Dr. Liu 啊，咁上一集咧你就講咗呢個唔需要手術呢個拉面皮咧，麻煩你講多次呢個叫咩名，同埋有啲咩作用咯嚇。嗱我大約解釋俾大家聽咧，打脂肪啦、換膚啦、水光針啦，嗰啲冚唪唥都係無手術嘅。但係我以前講咗好多㗎啦，已經，所以今日唔再講啦。OK， 今日講呢個咧就係用線嘅拉面皮。點解要用線拉面皮咧？咁我哋咧就有啲特別嘅線嚇，嗰啲線咧就用顯微鏡睇落去咧，有啲勾掣喺度嘅嚇，兩邊嘅。即係一勾一邊兩邊都勾嘅，咁然後咧我哋有一個特別嘅針嚟放入佢個皮下邊，咁然後咧就將啲皮收縮佢，咁咧佢啲皮就勾住啲皮咧就好似收縮啲皮，好似洗衫縮水咁樣收咗落去。咁就呢個係一個作用啦。第二個作用咧就係呢種線咧，佢自己幾個月頭後咧會用嘅，但係佢未用之前咧，佢會刺激到你自己個身體、自己個皮咧。會再增加嗰啲 collagen 同埋啲蛋白質嗰啲咁嘅喺裏邊嘅。咁咧咁有兩個作用啦。第一咧就整你啲皮厚啲咧。第二咧依啲蛋白質咧會收縮嘅。佢一收縮咗咧，啲皮更加緊嘅，即係好似洗衫縮水咁樣嘅。OK 就係咁樣。咁我哋就係用呢個方法咧嚟到做拉面皮。咁佢呢個好處咧就係好容易嘅，因為又唔使開刀。唔使亂針，乜都唔需要嘅。即係就咁打入去就得㗎啦。淨係打針，嗰啲針好細嘅，嗰啲針好細。同時咧，未打之前咧，我哋將嗰啲皮咧就搽少少啲特別嘅藥膏咧，整啲皮冇咗知覺，然後打入去。即係麻醉藥咁樣嚇。又唔係麻醉，即係麻痹少少啦。咁啊打咗入去咧，咁然後就頭先所講咧就收縮啲皮。咁然後咧就等呢啲線咧就自己用佢個作用嚟到做呢啲收縮嘅。咁你上一集咧就講到咧面咧就譬如話可以即係啲眼唔使咁得啊，或者可以甚至咧就嘴唇可以變厚啲嘅。咁除咗面之外，身體仲有咩部位可以做咧？嗱，你逢親一個身體地方啲皮鬆唔好睇嘅咧，都可以做得到嘅。哦，即係度度都得嘅。度度都得嘅，因為你而家係收縮啲皮啊嘛。所以你邊度啫？咁其實呢個係好重要，因為點解咧？有好多地方，譬如你想收縮到皮咧，要用手術先至做到嘅。咁啲手術咧，好似好簡單嘅。譬如你話膝頭哥啲皮鬆咁，以前方法咧就用手術切咗啲多嘅皮嚟連翻針，咁啊有個大疤痕咧，所以嗰啲好少人做。唔好睇咯，唔好睇。咁我哋好少做嘅，因為同埋有嗰啲疤痕好闊嘅好多時。但係如果你用呢個方法嚟做咧，完全冇疤痕，佢係可以收縮到啲皮，咁咧即係呢啲咁嘅地方咧，你唔使做手術咧做好多。即係你如果係要做手術嚟為咗嗰啲皮鬆個膝頭哥咧，就唔值得嘅。老實講咁如果你呢個咧係咁簡單嘅就 OK 啦，可以做到啦。咁你而家你膝頭哥就係喺度啦，但係呢啲地方就好似個手踭，其實啲女人着衫，如果啲手踭啲皮鬆好難睇嘅，咁可以又係做到。手臂。你個手臂嗰個叫咩啊？拜拜係嘛？係啊，即係手臂呢個位係咪？即係上邊嗰橛啦。唔係呢度下邊。即係呢個下低，即係有時年紀大會即係嗰啲。佢唔係一定年紀大嘅，後生都會有嘅。你啲皮即係啲皮鬆，即係譬如你係本來肥嘅，而家減咗磅啦，咁佢係鬆嗰啲皮，你又可以用呢種方法嚟整緊佢嘅。咁又一樣啊！細路譬如啲人生完細路哥生完細路咧，你啲皮鬆啦。咁又可以整緊佢，即係好多作用嘅。嗱，你甚至到你話頭先我以前冇講頸啊，頸又得啦。譬如有啲係胸部下垂，又可以得，即係好多嘢都得嘅。所以咧，呢個係好即係唔止係話容易簡單，而係咧佢可以做得到第二啲方法做唔到嘅。而且唔使手術。唔使手術，因為好似咁講，你譬如你話
依度呢啲皮鬆，有方法做啊手術，但係個疤痕咁長，你值唔值得咧？梗係唔值得啦！你個要疤痕好耐時間康復咯嚇。呢個唔成問題啊，而係你個疤痕咧係永久性㗎嘛。你有個疤痕就仲難睇。咁咧就即係尤其是中國人咧，好少做呢個手術嘅。咁但係如果而家呢個方法咧嚟收縮嗰啲皮咧，就值得做。咁就講起啦，你頭先就話唔係淨係年紀大，即係後生都可以做。咁其實啲咩年齡層次嘅女士或者男士適合做咧？其實咧咩即係你需要做乜就做乜，你幾多年紀都冇問題嘅，冇關係嘅。譬如你其實咧你將做面咁先算咧，就最適合咧就係差唔多35至50歲嘅女士。因為佢哋咁後生30幾都可以做。可以你有啲30幾啲面都鬆晒啦。好多係咁啊！你即係嗰啲係最適合做，因為佢唔係太多轉變啊。咁咧你就做起上嚟真係效果好好嘅。即係譬如你年紀太大，啲皮太鬆咧，係有效果好啲，但係咧你話好幾多咧咁就好難講啦。咁啊即係未必夠。咁好多時咧，呢啲人咧就要正式做拉面皮嘅手術嘅拉面皮先至效果夠好。咁你頭先提到呢個打脂肪啦，我可唔可以將呢一個線嘅拉面皮加埋呢個打脂肪一齊做咧？得，好多時係咁做添。你因為譬如你OK，譬如你塊面係少咗脂肪，而皮係鬆嘅，咁啊當然咧就係打脂肪整個口嘅咧，但係打脂肪有時都唔夠啊，要做埋呢個咁啊好。即係兩樣嘢加埋，即係幾樣嘢加埋。可以。咁就麻煩你再講多次啦。呢個即係last 幾耐啦？做完之後大概即係要隔幾耐再做一次咧？就好難講嘅，即係我上一次都講過咧，即係你可以當佢係一年啦。咁但係翻做嘅其實係好簡單嘅，即係就算你1年後咧，你效果係冇咗，但係都會好過你未做之前嘅。咁同埋Dr. Liu 啊，聽聞你依家有個優惠喎，咁麻煩你介紹下啦。即係咁，你所謂優惠咧，因為我而家你好多呢啲產品咧，即係我哋買咗好多產品，又如果買大批嘅就平好多，所以咧我就而家想用晒呢啲咧，就依3個月頭內，10月、11月、12月咧，今年嘅三個月咧，頭嗰200個人，即係年尾之前啦。年尾之前，頭嗰200個我做咧，我係俾30% off 嘅。咁請問你介唔介意講下個價錢大概係幾多咧？嗱，我平常就唔講價錢嘅，不過呢個咧就係可以特別啲講。你譬如你做係拉面部咁先算啦，係平常嘅價錢1500蚊。嗱，你拉面皮做手術嗰啲過萬蚊嘅，但係而家呢當係1500蚊，咁我俾埋1/3 off 佢咧，咁即係1000蚊鬆啲嘅。咁啊真係平好多喎，即係平成500蚊。咁就請問你個電話號碼咧？係650-697-8888。我哋多謝晒 Dr. Liu。咁我哋依家咧就進入一段廣告，廣告之後再見。